我哋呢就有21年嚟到呢一個城市啦。咁當時呢，家姐就係碩士畢業咗1年，喺香港亦都工作咗1年。佢個工作呢就係幼稚園嘅老師。佢非常之中意小朋友，但係佢又非常之中意音樂，於是呢，佢就將呢兩樣嘢結合埋一齊啦。咁嚟到呢度呢，亦都係因為再讀書啊。咁因為細妹呢就細過家姐好多嘅，細過家姐8年。咁呢，細妹於是呢，佢就係升大學啦，開始升大學。咁家姐就唔可以因為佢碩士畢業呢，就唔可以調翻轉頭再學翻大學嘅。咁佢就於是呢，佢要學專科，因為佢冇教育小朋友嗰個嘅文憑。咁佢於是呢，就報咗一個幼兒教育啦，咁就可以將音樂同幼兒教育真係結合埋一齊啦。咁當時呢，我哋3個人呢，三母女呢，就嚟到呢度呢，就租咗一間屋，係2層嘅。我哋係租晒成個。咁下邊呢就有4間房，上邊呢，樓上呢就係客廳同埋廚房咁樣樣，下面就係睡房同廁所咁啊。咁呢度呢就係家姐同細妹朝頭早一齊去返學。離開屋企嘅情景，咁我就喺屋企嘅大門嗰度呢，就影佢哋離開咁樣。我哋就係2層嘅一個 house 啦，咁就係出咗嗰個門口就係大街嚟噶啦。當時佢哋2個呢，就係唔識揸車啦，咁下下都靠交通工具咁樣去搭車嘅。咁其實佢哋2個呢係冇咁快開學嘅，咁要等好似等1-2個月之後，佢哋先至開始開學。咁1-2個月嘅時間呢，我哋就喺度安頓好之後啦，咁啊周圍去逛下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去超市買餸嘅情景啦。嗰陣時呢就係真係認識社區啊！我哋要知道喺邊度買餸啦，車站喺邊度，火車站喺邊度啦，就熟悉呢啲啦。咁呢一間超市呢，就係呢個城市比較大啲嘅超市嚟嘅。咁啊，自己可以斟牛奶買牛奶啦，自己可以揀麵包，然之後自己切厚片啊定薄片咁樣樣。其實咧，佢哋嘅賣魚啊、青菜啊，全部都係喺超市一次過完成嘅。咁超市亦都係好乾淨，即係好似我哋百佳惠康咁樣樣，甚至一田嗰啲超市，佢比較大啲嘅，所以你入到佢嘅超市咧，哇，真係非常非常之大，唔使去 Costco 啊，淨係去普通嘅 Coles 啊、Woolworths 啊，已經係好大好大間嘅啦。咁就冇好似我哋喺街市買餸嗰種情形啦。如果嗰種情形呢，就要去即係中國人住嘅地方 Sunnybank 就得噶啦。咁當時呢，我哋呢個地方呢，就係近住中國人住嘅地方Sunnybank 嗰個地方嘅，但係都係有一段嘅路程。但係呢，呢一個社區呢，真係全部都係華人啊！我哋當時住嘅地方全部都係華人，講廣東話，講普通話，即係好似咧冇出國一樣嘅，好似你喺深圳啊，喺大埔差唔多咁嘅情景嘅。咁你睇到佢嘅餸亦都非常之乾淨嘅咁。咁呢度咧就係佢超市咧門口或者附近咧都有嗰啲食肆嘅，咁你隨時可以坐低嚟食嘢啊咁樣。
咁而呢度咧就係嗰年嘅聖誕節，咁咧我哋就跟咗當地嘅宣道會嘅教會，咁佢哋舉行 party， 咁我哋咧就參加咗佢哋嘅 party， 喺一個弟兄嘅屋企嘅頂樓，佢屋企住大廈嘅，咁大廈個頂樓嗰度就係咁樣情形。呢度咧就係市中心嘅一間教堂，咁其實咧係好多教堂嘅呢度，即係行幾步咧就有間教堂，有新嘅有舊嘅，呢一種咧比較古老啲嘅教堂，好多種好靚嘅，所以咧你見到啊影好多教堂，其實未必係同一間啊。咁當時啦，我嘅主要任務咧，就除咗陪伴之外咧，就喺屋企煮嘢食啦。咁呢度咧海鮮係好多嘅。咁而呢度咧就係我哋住嗰度嘅外邊嘅情景啦。咁隔離嘅鄰居啦，咁呢個咧係就係大女啊請我去做按摩啊，咁我就即係聖誕節禮物嚟嘅。呢一晚呢，我哋喺故事橋下邊嘅餐廳裏邊食嘢啦。嗰日落雨，落得好大嘅雨，咁咧就喺呢個乾燥嘅地方落咁大嘅雨咧，係好少見嘅。我都係嗰年見過一次嘅啫。呢一個咧，其實係後面嘅嗰個大露台啊，可以晾衫，可以曬被嘅地方。我想講佢好大嘅露台喺度。咁好快脆咧，家姐就開學啦。咁佢開學嘅時候咧，佢就另外揾咗一個地方係佢自己住。咁佢就離學校比較近啲。咁而嗰陣時佢亦都開始學揸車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同細妹又另外搬咗一個地方，因為我哋兩個唔可以住咁大嗰間屋。咁咧就於是揾咗呢一間就一層嘅啫，咁樣2房2廳咁都好大嘅咁。
呢個係妹妹間學校啦，佢亦都係好快就開學噶啦。咁呢個地方咧就係近住佢學校嗰個地方。呢個房東咧係一個鬼婆嚟嘅，咁佢就將間屋咧設計得非常之靚。